舅父，你咪過下呢手，你埋3嚿幾水，你省㗎？正常啊，呢啲烏雞本身就係得個意頭啫嘛，個意頭就係招乜嘢肥乜嘢，同埋日常啲兩你配搭嘅啫嘛。喺你直播間賣緊1000幾2000蚊吊㗎，你依家先賣幾百蚊，你咪蝕本俾人哋咯。屌筍仔嚟嘅，人哋點同你一樣？人哋係公司化嘅，有鋪租嘅，嗱嗱雜雜。人哋嗰啲直播公司基本上賺你哋100%至200%以上係好正常嘅。啊，我哋唔同啊嘛，我哋自己工場喺度自己一手貨現，全部一條龍落嚟嘅，慳起咗唔少嘢㗎，所以都係呢個價錢都夠㗎啦，3嚿水。咁你啲質量有冇人哋咁靚先？你係咪揾水摸魚啊？筍仔嚟，我依家起條成品俾你睇下咪知咯。哎呀！嚟啦！嗱啊，求其攞條啦。3嚿幾水啊？呢個得啦，仲係一對添。我依家準備做叮當俾大家睇下效果係點樣嘅。蝕死你啊！屌，你識咩咧仔？唔係點話啲街坊啫？你做叮當嘅話咧，76係可以做到62嘅，唔使做咁大啦。13個闊度，7呢個口，我哋陣間喺中間度切一刀出嚟就啱㗎啦。我哋先畫嘅出嚟先，因為佢做叮當係比較複雜啲嘅，所以一般加工嘅時都唔中意做叮當嘅。嗱，我依家開始對半截做叮當係比較麻煩啲嘅。嗱，開咗啦依家，呢個咪2條咯。嗱，乾乾聲嘅，佢硬度好啊嘛。嗱，2條係一樣嘅，我哋先整個條形出嚟先。因為佢細得滯，倒唔到過，必須要手工嚟倒過。嗱，依家形就已經出咗嚟啦，一對叮當。嗱，依家嘅炸陣就出嚟啦，過埋張砂紙就可以拋光噶啦。有啲水頭啲乾度開始慢慢一清。搞掂，一陣間睇完拋完乾之後，你就知效果係點樣嘅，鏗鏗聲嘅。我就攤幾硬先同大家推薦啫。如果佢唔係夠硬嘅話咧，呢隻烏雞硬過做我都唔會做佢。佢本身烏雞黑掹掹，佢呢種係冇油質噶嘛，佢嗰啲棱嘅種唔夠硬嘅話咧，佢就睇下啲四人對緊一睇下，乾度係咪出咗嚟？得，搞埋個內圈就 OK 啦。佢拋光肯定有啲熱度嘅。嗱，出咗嚟啦，成品出咗嚟啦，你睇下呢啲質量，1分為2嘅2條叮當，乾聲嘅。嗱，雖然係冇乜種。但係咧，佢烏雞本身就係呢種特色，黑黑地，佢硬度夠。嗱，表面嘅光緊已經全部出晒嚟啦。嗱，佢意義又好咧，擺喺屋企又得，帶出去配搭又得。嗱，衰仔呢2條益你啦。唔係喎，舅父3嚿水，咁你係公費蝕埋。你冇理咧，反正補得到本就得啦，唔使蝕就 OK。嗱，390俾一對，想要嘅喺評論區跟住老夫子打，我想要一對，又或者報低你哋嘅圈口，老夫子去幫你搞。